大家好，我係 Maggie 啊，今日有介紹好嘢俾大家啦。今次就係呢個，又係花膠，不過呢個呢係野生嘅花膠桶嚟嘅，食落去呢好彈牙啦，重膠質啦，佢同埋呢個好補血添。因為上次買過我哋呢特價花膠嘅人都知道啦，哇真係好正好正嘅。咁我哋今次呢又發俾大家睇啦，呢度一盒呢係1磅裝嘅。好豪氣喎！成磅發出嚟俾大家睇下有幾多先，究竟發咗出嚟好犀利㗎！1磅裝裏邊有200幾隻㗎啦，有200幾隻，其實圍起都係個幾一隻，係個幾一隻啫喎，2蚊都唔使啊，個幾一隻。唔係同上轉嗰個花膠桶一樣咁抵咯？係啊，但係呢個仲正，因為呢個野生嘅。好，呢個金龍肚嚟啦，唔係玩嘢係嘛？玩嘢就梗㗎啦嗱，咁我哋又係咁樣啦，好豪氣滾咗之後咧就車佢落去。咁咧就其實都好簡單嘅，大火咧蒸分零鐘得㗎啦。好，跟住就第二又層啦。介紹下我哋呢個爐幾正。我哋啲嘢你真係唔好諗啦，諗完冇㗎啦。呢個爐筋師好多人買咗㗎啦，有啲客話諗下先。好，諗下先，夜晚話俾我聽要咧，唔好意思已經售罄啦。嗱，咁我哋擺落去。好啦，焗佢。呢度咧係1磅裝嘅，1磅裝有200幾隻。我哋做緊幾多錢啊？388。388，哇咁平買人都癲啊！個幾一隻咋，一定要睇啦嚇。食完皮膚又滑又彈，老公都錫多啲。咁我哋蒸1分鐘之後咧，就加水浸佢1晚，跟住咧就再俾個成果大家睇下啦。好，拜拜。蒸好啦，蒸好啦，快啲睇下，幾靚！呢度第一層嘅，咁我哋就放晒落去啦。咁咧一盤咧係冇可能咧裝得晒嘅，我哋又要起碼分2盤啦。抵到不得了，唔好辣到手，辣到唔緊要，有工傷賠㗎。呢度第2盤啦。其實真係蒸分2分鐘得㗎啦，唔使咁太 over 㗎。咁我哋而家放晒落去之後咧，咁我哋就可以放雪櫃啦。咁1晚1日之後咧就浸好㗎啦。咁到時再俾大家睇下。而家食花膠仲平過食薯片啊！浸法好啦，呢一個金龍肚咧，喂又係2大盤喎，好靚喎，又係10人盤菜嘅盤咧，咁厚㗎喎，2大盤喎，你哋睇下。好大條喎！我哋啲金龍肚，因為咧金龍肚咧都分好多種級數嘅，坊間咧都有。點解會咁大條嘅？因為啲貨靚咯，咁乾身。仲有咧，係咪養殖㗎呢啲？野生㗎。野生有咁大隻，真係勁啊！係啊，因為坊間咧都有唔同嘅金龍肚啦，有啲浸出嚟好細條嘅，大家可以留意下市場走勢啦。咁我哋呢啲咧真係全部都咁大條，彈彈滑滑，冇花冇假。嗱，我哋扭啦，攞一條出嚟扭下佢啦，係嘛？好彈性，好靚嘅。咁今日咧我哋做特別優惠，本身咧就話388蚊嘅。咁嗱，我哋而家唔使啦，348就有啦。呢度1磅裝，即係你只需要俾348蚊就可以買到咧咁多嘅金龍肚啦，好靚㗎，好抵食，同埋咧，我哋洗都冇洗㗎，淨係浸咋都咁靚啦，好乾淨㗎。大家要咧就真係快啲揾我哋落單啦，因為野生貨咧唔係養㗎，唔係成日都會有咁多嘅貨嘅，好唔好？3481磅野生金龍肚花膠桶啊，補血㗎嚇呢啲，正，快啲落單！